不過其實會唔會男仔嚟講，可能佢都唔知，佢覺得哇好得意、好風趣啊咁樣。我覺得會咯，即係好坦白講，因為好多人都係講鹹濕笑話 ，even 好多女仔都講鹹濕笑話，但係調翻轉，唔係笑話嚟㗎嗰個，唔係笑話，唔係鹹濕笑話添啊，係唔係笑話嚟㗎？同埋我即係鹹濕笑話，我會笑㗎，可能我會笑，覺得哇你好風趣。佢只不過唔識講鹹濕笑話嘅鹹濕人係嘛？佢或者諗緊，其實佢諗住自己係講緊鹹濕笑話㗎。其實但點知就變咗個猥瑣男？咪係咯。我等陣話你知講咩嚇？哇！多謝節目好就好在真係，起碼都有啲銀級都提出嚟，而家冇得睇然之後咧，我諗我講完之後，你哋即刻 O 嘴，O 晒嘴。但係其實你應該試話俾我聽，可能我唔 O 嘴咧，我哋。或者我覺得咁不過喺 public 講就真係唔得嘅呢啲。真係唔得啊！真係好恐怖。Annie 佢就話啦，阿 Will Wilson 就話啦 ，He asked you to why？ 哦，跟換句説話，佢就係 ask you have sex with him the first day 係。我就係覺得係咁咯。咦，勁喎！呢個 Wilson 會唔會就係我隔咗2日先至諗，覺得係咁嘅。哦，即係話係啦佢嗰個説話，即係一嚟料咧，就係話其實 indicate 你會唔會今晚就同我上床？簡單啲講係咪咧？我覺得係啊，即係試探式。即係試探式，可能佢講完嗰啲鹹濕嘢，問你覺得點啊？你會有反應佢，哇係啊係啊，我都覺得係啦，拍晒手掌。即係你就覺得哇你係嗰類人啊，得啦，咁咯。咁即係佢就咁你唔答佢冇癮，咁佢又講個另外一個睇下你會唔會答佢咁，佢即係試你啫嘛。我明白啦，呢個咧簡單啲講，佢係大家樂嚟嘅，同埋大快活速食男啊！快餐嘅，即係佢只不過想喺個 checklist 裏邊有冇一個人咧啱就繼續，如果唔係就唔好嘥時間。唔係，或者佢就係想食一個生日大餐。可能係嘅喎，唔係咁 specify。我生日你出嚟啊，屋企人陪都唔好啦，你出嚟啊咁咯，佢就咁咯。其實你有冇花過？其實哇！佢生日都唔同屋企，但係同你一個第一次出街嘅人。但係嗰一刻我冇諗咁多嘅，我諗住朋友介紹咁，可能都 OK 嘅。其實問題原來係1年365日都係一個生日日嘅。會唔會咧？你驚？你知唔知佢話係咪佢真生日嚟㗎？我諗係啩，我諗係啩。你都係一個好人啊！真係我都希望你小心啲，因為點解咧？你又咁樣又肯出去，之後都係盡量都有啲品德，咁可能你真係OK。唔知一走咁樣係嘛？好啦，咁啊嗱，我 call 晒朋友話俾我喺邊度，有咩事我撳個掣，佢哋就會嚟㗎啦。哇！你咪老人家救命鐘咁嘅。喂，你知唔知佢做咩生意啊？Security 啊！佢真係可以，喂，你不如同佢拍拖啦。咦，都得㗎喎，試下都得㗎喎。試下啦，佢冇講鹹濕，起碼啫，俾個機會。我完全唔敢講嘢添咯，因為我唔知點樣講。冇講鹹濕就同佢拍拖啦。咪得唔得？嗱，佢有咩要？你覺得佢要講咗咩？你先會俾機會佢咧？唔知我唔熟。係咯。咁你同佢出去食飯得唔得？如果要咁就做朋友。即係我覺得一大圍朋友一齊食咁。要有你嘅。唔係，即係我覺得啱啱識咁咪一大班朋友咁出去食咯。好啦 ，Alpha 就話，不過好多人咧都想喺48小時之內食咗人哋隻豬㗎啦。哇！個豬係唔講得嘅。OK 嗱，點解要48小時嘅？即係2日內點？咦係喎。其實我通常如果係想的話咧，就嗰日生日啦。咪係咯。24小時。點會48小時嘅咧？哇！開始啦。喂。話有人 Annie 應該 I think you should give Kevin a chance 喎。喂 ，thank you Wilson。係飲杯得嘅。唔該晒，唔該晒。唔係，即係話其實我覺得，不如咁講啦。一班朋友其實就算單獨出去，而家咁公開啊，咁即係話，就算出去同佢食餐飯，其實 Kevin，我覺得如果你要揾一個佢即係其實觀察個人啦，譬如話我哋每次嚟都會大家傾即係兩次偈啦，起碼都個時間都唔會少得過你上次嗰個咁核突嘅人啦。咁嗰個你都同人食飯，點解呢個你要揾埋一紮人同佢食飯？就係經過嗰一次我就長一智啦，今次咁你唔公平喎。唔係，我就經過嗰次之後唔好咯。咁你以後都要揾埋一紮人先去食飯。咁你譬如朋友介紹識，咪同朋友食一次咁睇下點先咯。好啦，咁個問題真係一定要轉一轉咧。關於講翻啦，即係唔好淨係講，因為 Kevin 真係好難揾到佢食飯。我完全今晚唔敢講。但係你會唔會有機會會唔會想揾阿 Annie 食個飯咧？當然做個朋友絕對冇問題啦。嗱，食餐飯大家都開心咪 OK 咯，係咪？係咪啊？咁樣 O 唔 OK 啊？即係佢咁樣好似冇乜誠意啊個樣。得啦，啲大家做下主持，大家都冇辦法，定咪一個？唔知要答你。咦？即係唔好咁公開。有咩事？有咩事？跟住個節目形式變咗第二種節目係咪啊？幫人撮合姻緣嗰啲唔好，我哋唔做呢啲嘅。OK。我想講翻咧，關於因為嗱頭先講咗我哋好多 single 嘅男士嘅心聲 ，Kevin 啊咁樣，但係我反而咧就想即係
轉個鏡頭去翻阿 Annie 嗰度，即係話嗱，而家咧即係好多男士你見到咧，就算你睇報紙啊或者邊個咧，都係有個即係每個成功嘅男士背後咧都係有個即係女人嘅。咁其實咧，如果你咁樣做法嘅時候，如果一個人真係好即係好錫你嘅，你介唔介意一個冇名分咧？即係一個介唔介意？即係佢一路同你係咁噶啦，即係你唔介意佢唔永遠都唔提出同你結婚嘅，但係佢就即係我其實想了解一個即係 single 嘅女仔啊，一路去嘅時候，即係時間啊一路一個 timeline。其實喺邊個 point 係咪佢哋會？其實係咪有冇10個之中有幾多女仔係唔覺得要一定結婚嘅咧？我以前都會掙扎嘅喎。咁但係唔係掙扎咩先講俾大家？唔係即係掙扎係咪真係要結啊？即係咪一定要有個名分咧？而有時我又覺得都唔需要啫，即係開心。咁即係有時覺得我想問你想唔想先？唔係話你要同你自己喺度 reason，即係自己同自己傾緊。我唔水㗎。Annie 啊，你覺得因為我都其實對住塊鏡㗎喎。咁都唔一定係嘛？你自己而家最緊係咯，最緊要開心嘅啫。唔係喎，如果咁樣又唔係幾好啦。咁係咪？即係我想話你其實你自己想唔想結婚咧？都想嘅。係咯，咁點解要屈就咧？咁樣係屈就緊嘅喎。即係話點解突然間有個人，即係其實你點解會突然間唔介意咗嗰個冇名分咧？因為我覺得，譬如如果結咗婚，大家都唔開心嘅，咁都係分，咁唔使搞咁多手續啊嘛。啊！咁譬如果一個你有感覺嘅人，但係你知道佢已經結咗婚，或者係叫做有婦之夫啦，我呢個第三者咯，去到我唔會喎。係咪？點解咧？咁我有老婆啊嘛。係唔會喎。咁我通常睇戲啲人都講，我哋啲感情好差噶啦，我哋就嚟會離婚噶啦。離咗先算啦，我覺得。即係我覺得感情差，你仲糾纏啊嘛？咁你咪會覺得身邊又少咗啲機會咧？我唔覺得呢係機會咯，唔好害我添啊你！哇！咁每一次咧，其實 Annie 係因為嗰種性格係，即係如果係合骨柔情啊，即係有呢個男士嘅做英雄個合骨，唔好搞我大佬嚇咁樣。但係其實一樣柔情一面，即係而家好多你見到娛樂圈裏邊都又好啦，即係好多時候啲男士啊，最近係得而家即係有即係慢慢有個潮流就係啲人都開始想結婚啦。你諗下，同郭富城拍拖又好，同邊個到而家先俾個所謂叫女朋友名分，我真係同佢一齊嘅。即係經過即係20年，大家都相信原來郭富城係冇拍拖嘅。即係但係之後咧，原來呢個係嘅。咁但係你介唔介意做一個男人係佢有個總之有個原因就係我唔想話要同你結婚㗎，但係佢係好錫你嘅，得唔得咧？如果真係好開心，佢好有苦衷嘅，或者可能我同郭富城拍拖咁舉例啊嚇，咁佢好錫我嘅，只不過工作方面，所以就最好真係唔好公開啦咁。咁你都接受嘅？咁都 OK 嘅，如果真係好錫你嘅話。咁會唔會咁冇時間陪你就都點叫錫你咧？其實冇時間。你開始變喎，你唔代表啲女仔唔爭取權益嘅你都而家。咁你會你又逼佢噶嘛？咁你食得鹹魚啊？第一學你知佢係郭富城，你又覺得佢哇好有型啊！郭富城係條鹹魚嚟嘅。咁會唔會喺女性覺得咁樣會缺乏一個安全感咧？係啊，即係嗱，其實就我想問咗就係嗰個係你覺得啱，會唔會咧？係咯？未必喎，因為佢係國父女咁紅，佢都唔會咁公開去偷食嘅，反而仲縮窄咗添。暗地裏偷食咯，如果係好難暗喎佢哋。佢成日登台喎，你唔跟得去。係好多 dancer 我聽講。咁如果真係登台又話唔好熟啊經理人。即係如果登台又話唔跟啦，佢嗰日又唔打又唔低啊，打都見唔到，咁唔好拍咯，我覺得。所以你係樂基兒嚟嘅，其實，所以咪搞到最近黎明咁，搞到黎明都要翻嚟，即係解釋緊翻。冇事，我哋仲要追究責任嘅。咁其實即係話原本好即係想結婚嘅 Annie，去到邊個位你覺得決定放棄咗呢個掙扎咧？定係而家仲掙扎緊咧？其實即係。如果唔結婚，咪就佢都係好錫我，即係你會感覺到佢個心係點對你噶嘛？咁但係佢如果好錫你，點即係錫得嚟？其實結婚都係一個，即係唔通佢會想你個屋企人交代唔到？或者基本上結婚對女性嚟講係俾一個名分個對方，或者係一個 commitment。如果佢一路 keep on 都唔同你有咁嘅 commitment 的話，係啊，咁你頭先講嘅冇安全感啦。第二樣嘢就或者頭先你所講嘅轉頭就係，如果分手的話。甩咗你啫話，就容易啦，乜都唔使搞咯，又可以揾個第二個。係啦，
咁結咗婚佢都可以甩你㗎啦。咁起碼有但同佢分身家啊嘛。我冇諗過呢啲嘢。咁但係個青春又俾佢，如果你咁樣咪你諗下，咁多女仔就因為你咁樣，嗱呢一次我要幫即係中女出翻佢聲。咁樣如果你又唔使名分，咁我當你去到40啦，佢先話其實一了解而分開。咁你就真係好白白咁樣過咗呢個斷送你嘅青春嘅喎。咁我覺得，即係我覺得佢錫你，我覺得就佢有苦衷嘅。即係咁，梗係公眾人物唔會無啦啦阿 Kevin 咁話唔公開得嘅，咁梗係唔得啦，唔得。其實可以公開，我想公開㗎。下次郭富城嚟，我帶你去聽個演唱會啊！去後台啊！但係我想話，咁你自己覺得？如果而家有個人好有誠意，中意你追求，但係去到咁上下嘅時候，譬如1年2年啦，佢都唔想冇一個想結婚嘅意欲，佢唔係郭富城嚟㗎嚇，咁你會唔會離開呢個關係？都會考慮喎，其實，即係如果你話唔係郭富城，即係其實佢冇苦衷嘅，即係佢個普通嘅男仔又唔係公眾人物，咁點解咧？我哋男士會唔會咁咧 ？Kevin， 你先，即係你會唔會嗱？你後肯定即係以往都話你身邊都有啲人有個 feel 㗎嘛。咁點解你唔會想同嗰人結婚咧？好多種原因嘅。有 feel 嘅只可以證明你可以同佢一齊拍拖，或者咁，但係好多種唔同嘅原因。拍完拖之後，有啲就叫因了解而分手咯，性格不合咯。咁亦有時有啲嘢好多嘢嘅對錢嘅觀點與角度嘅唔同啦，咁樣都會導致你會分開咯。所以呢啲係感情嘅嘢係包括好多嘢嘅。我覺得會唔會係同埋一樣嘢，我覺得可以即係諗埋添就係，如果嗰樣嘢係如果你個信，即係譬如話連嗰個 commit 去同嗰個人結婚嘅關係，會唔會呢樣嘢就係令到嗰個男士其實少咗機會去真係同佢一齊咧？即係我想反而話，當一個女仔係感應到，因為女仔個感應係好犀利。所以無論咩原因，種種原因，你話解釋，我可以覺得同你一齊。但係一個人如果你諗下，你咁羨慕 Angelo 啊，你嘅 best friend 啦，你都好羨慕佢噶，佢都結婚啦，即係話你羨慕佢就因為佢有咁嘅太太，咁你都覺得結婚，即係話你每次去同一個人拍拖去追佢嘅時候，你係咪都應該有呢種我想如果揾得啱，我就一定有結婚嘅意欲啊嘛？我不嬲都有，我每一次拍拖都會想同嗰個人結婚。如果唔係，我就唔會同佢拍拖啦。即係咁樣講咧，我突然間就會諗起一樣嘢咯。咁呢個都係個宗旨嚟，我覺得係。即係你同嗰人相識嘅時候，你要睇下佢係想要啲乜嘢，睇下佢係咪想結婚 ready 會結婚㗎啦。如果拍得好好地嗰啲，或者可能有啲玩玩下，根本上一拍嗰已經唔係諗住結婚嘅，咁你同佢拍拖冇意思咯。即係所以你之前講嘅，如果同啲20零歲嘅，佢根本就未 ready 嘅，咁基本上梗係未啦。呢個都好斯普羅輯簡單。我而家諗緊，當30幾同埋40歲嗰啲都唔 ready 嘅時候，20幾歲嗰啲會 ready，你係咪會有啲驚咧？但係真係有人係會嘅喎。都有嘅。咁就開始自己呃自己啦。20幾歲都話我 ready 啦，咁啱啱畢業之後，你就會之後話，好鬼窮啊佢。嗱，有人講啦，貧賤夫妻百事開，你拍馬先。都怕嘅。係咪啊？係咪啊？即係一個20幾歲畢業，除非佢真係即係 Steve Jobs 嚟嘅，或者富二代。係啊，咁如果唔係都即係男人咧，唔想有責任上身，所以咪唔想俾個名分咯。飲啖先，即係再諗一諗，即係其實。